院，醫生就同我講，佢係天光出世嘅，6點鐘出世。隔咗好多個小時，我走去問 nurse 啊，四周圍問佢哋講，我帶你 BB 去檢查，你等一下啦，等一下啦。越等越晏，越等越晏，跟住就小兒科醫生啊、皮膚科醫生啊一齊推我 baby 翻嚟我嘅床位啦。佢就同我講，你嘅 baby 咧，身體就有一笪一笪，但係嗰陣都唔係太明顯嘅。就同我講呢個係一個因為佢嘅染色體出錯，所以咧就有一個皮膚病。嗰個英文名係 incontinence pigment， 中文我都唔知係咩，因為我自己都未聽過。我問佢點解會咁啊？又唔係遺傳喎。跟住我講，咁會唔會係因為我懷孕嘅時候我食錯嘢啊，影響到佢？又唔係噶喎。咁係咩咧？醫生都講喺而家嘅醫學咧，染色體係好艱難解釋㗎。佢都暫時係冇辦法解釋點解呢一對染色體出錯，但係就導致呢個一個疾病。咁我問佢，咁可以點樣醫啊？佢話呢個病咧，基本上佢嗰個地方咧都唔痕唔痛嘅，都唔會有咩大礙嘅，不過唔靚咯。咁醫生有講到可以醫我？佢同我講冇得打針，冇得食藥，暫時冇得醫。暫時冇得醫。暫時冇得醫，我講真係點樣咧？佢講可以等佢大啲啊，譬如話佢5歲之後啊，我哋做一啲護理俾佢淡化啦，譬如你做鐳射，等佢冇咁難睇啦。跟住佢又同我講，不過咧呢一個疾病咧就有一啲隱憂啦，即係佢可能會影響到佢嘅眼同埋佢嘅大腦。跟住我聽到呢個消息咧係一個媽媽係在於都唔安樂嘅，但係之後好好彩啦，我真係因為我好擔心，然之後我屋企人就講，咦，你做 M-Life 㗎嘛，不如試下俾佢瞓床啦。但係我講我之前喺公司聽人哋講 ，baby 係唔使瞓㗎喎，要5歲之後先瞓㗎喎，咁我點啦？跟住我就問我嘅上司啦，我嘅 Miss 就話。醫生講，不如你問下社長啦，社長喺健康行業咁多年啦。我就發咗張相問社長啦，社長講，你俾佢試下瞓 M-Life 床啦，我嘅 baby 都係一出世就瞓㗎啦，唔會有影響，唔會有問題嘅。你俾佢瞓啦，佢會好大嘅機會可以改善㗎。跟住醫生就好幫手啦，就即刻就安排一張床到我屋企俾我 baby 瞓。我 baby 出世第7日，我哋俾佢瞓。跟住你問我瞓咗幾耐又改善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，因為當時咧我係面對唔到，我冇睇佢嘅身體，我唔敢睇啊！我一睇就喊，一睇就喊，睇你做乜啫？跟住咧就我家姐同我家婆照顧佢啦，佢哋就盡量都換衫都唔俾我睇啊，沖涼又唔俾我睇咯。但係咧隔咗2個禮拜好奇怪喎。佢哋嗌我哋，你開俾我睇啊！一睇嚇到我，好咗好多㗎，我心情真係好咗好多，真係冇晒開喎。跟住我突然間我信心大增咯，我亦都覺得我選擇好啱。你哋睇我着呢件uniform，我係公司員工，我覺得我入呢一間公司好啱，因為如果唔係我入呢間公司，我唔會相信人哋同我講10幾千一張床㗎咯。跟住。亦都係因為我喺呢一間公司，我女有咁樣嘅問題，佢哋就即刻揾張床俾呢一個信心我，鼓勵我去試。然之後喺好短嘅時間，我女都未滿月就已經俾我睇到好好嘅效果，跟住我哋好有信心，我哋都堅持。其實當時我淨係俾佢每日瞓2個鐘，就已經2個鐘低電位就咁樣嘅效果。之後我哋增加到3個鐘。當然而家佢已經2個半月咗，我已經俾佢瞓5個小時啦。其實佢一路咧，佢都冇表現過佢呢一個身體嘅疾病帶俾佢咩唔舒服。佢唔會喊啊，即係唔會一直扭計。佢係一個好容易湊嘅 baby 嚟嘅。跟住而家係我應該仲有一張相係呢個係最近恢復翻晒。真係，其實佢唔係話恢復翻晒啦，但係我哋摸到睇到嘅係已經有90%㗎啦，即係剩翻一個好似細細嘅啦，有啲白色嘅印咁咯。但係你會感覺到呢一個係仲會消失，佢係恢復緊嘅。
呢個係我自己好感恩啦，我係 M 奶係咯。OK，多謝晒你嘅分享，多謝晒。